呢度第一，唔該，我哋一齊熒光呢兩個一字。人哋話明兩個一嘅數值，好啦，呢度啊做數學卷最緊要咩字話？中文字啊，好啦，唔該。所以我哋呢度一齊寫翻第一個一，就係代表一，係啦，好啦，跟住人哋問雙，係啦，呢個6個位即係幾位？10萬位過10、百、千萬、10萬，10萬減1，所以答案係99,999，啱唔啱？好。邊個又測晒啲計數機？好啦，繼續我哋第二條，用中國數字寫出呢個數。好啦，第一件事我哋再望一望，呢個第7個位，7個位係咩位？8萬位，唔該畫翻個箭嘴向前一個位。好啦，8萬位，點解我個 skill 係咁啊？因為我哋由細學到大係過10、百、千萬啊嘛，所以係3個，跟住10，哇好開心啊！10、百、千都係0，跟住萬就係1萬，跟住咧10冇嘢喎，又0，8萬係200。所以係咪好簡單啊？有冇用我個技巧做答題啊？畫翻個箭嘴係啦，畫咗啦。跟住呢度，尋日我哋有人好多人中過伏噶啦。唔該，熒光呢兩個字。如果老師喺呢度整兩粒字喺度，醒醒定定，因為其實佢係叫緊你喺呢度做緊咩啊？溫緊邊課啊？近似值，唔該寫低取值。其實老師係想喺呢度要你表達，第7個位取值先。OK，斬一刀落去。9使唔使進位？要。所以答案係3或者300萬俾咗你啦，你冇真係寫3000000落去啊？係啦，你即係300萬噶啦，變咗。好啦，繼續。喂，呢度呢份卷一下斬落去，取值至10位，輕鬆啦。咁即係咩啊？540，冇特別吓。好啦，已有知識喎，唔該。已有知識，我畫咗東南西北嘅題目要做咩啊？畫個圖。好啦，佢個面向東北。OK，嗱咁面向東北即係個嘴喺東北嗰邊吓，因為呢個係平面嘅笑哈哈。OK，咁樣知唔知我畫緊咩啊？即係呢一個擰咗去嗰邊，係啦，我知你哋唔知我畫乜噶啦，係啦 ，OK， 好啦，咁呢家畫咗啦，咁我哋向住東北，等陣呢個順手幫我寫埋個北字喺度先，幫我一齊順手寫個北，好啦，佢如果係咁嘅時候，跟住轉一個直角，咩叫轉一個直角？直角係幾多度？嗱，係啦，90度，唔該，佢本身係望呢邊，呢邊叫東北啊嘛，咁轉90度，即係咁樣轉啦 ，OK， 有冇畫箭嘴？好啦，咁佢就轉咗嚟呢邊啦，咁我想問藍色箭嘴頭，而家係表示東南方，明唔明白點做？各位？嗱，今日大溫書啊，繼續啊，好啦，東南剔咗未？好，剔完之後，佢話爸爸把手錶平放喺桌子上，錶面向上，剛好係3點。如果時針指北方，嗱，陰陰濕濕啊，3喺呢度，咁樣噶嘛隻錶係咪先？有冇人即係票㗎？冇㗎係嘛？但係佢依家話呢邊係北 ，what？OK， 唔使驚㗎。咁呢邊係北，咁即係呢邊東啦，咁即係呢邊南啦，咁即係時針呢支係細，明唔明白？一樣畫圖，唔該寫低呢兩個字。呢啲寫低兩個字就係畫圖去表達啦，各位寫咗未？喂，呢啲嘢咧，即係你老師有冇同你溫啊？又問嗰個問題啦，有冇同你溫東南西北啊？今次冇，但係教咗未啊？教咗，但係你個情況咩？你個考試範圍有寫4個咩字啊？有知識，係咪？即係好危險啊！唔溫，成日邊個腦裏面吓？唔該再，我尋日講過一次，個腦裏面有4個字話數學，唔係3個字，唔使溫，嗰啲人啊會死噶吓，好多時就係嗰啲人自己害死自己。好啦。呢度代數嚟嘅喎，冷靜啲。我想問分數加減背後嘅原理係做咩㗎？分母相同，使唔使做嘢㗎？唔使，係分子相加。OK， 我想問1，嗱呢度牽涉一個概念，1是什麼？1等於，點解你知啊？因為呢條係4份啊嘛，咁所以呢度係4/4咯。好啦，但係我想問乜加乜等於4？2加2等於4，所以答案係2咯。嗱，呢個係你記住，唔使驚嘅。見到呢啲題目嘅時候，因為其實佢係問翻你背後分數加減嘅嘢嘅啫，所以我哋唔使驚。好啦，呢條咁熟口面嘅，尋日係咪好似有條類似咁嘅問題啊？好啦，點解通做12一眼就望得出啊？係係啦，咩啊？阿卡豪你話咩話？佢哋兩個互質咯。咩叫互質啊？即係你質一拳，佢質一拳啊嘛？互質唔係呢個係質數，係啦，我自己嘅個叫法嘅，有個質數喺度。質數就係點啊？就係唔使諗咯，乘咯，3乘4，分母乘4，分子乘4，分母乘3，分子乘3，所以答案10。等陣我寫喺旁邊先。點解我寫喺旁邊啊？望一望有冇嘢約揀呢度？冇，我先真係寫落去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呢度又互質啦，係咪啊？冇，有啊，有質啊呢度。點解啊？584，等陣。584有一個唔使理佢，邊個唔使理佢？4點解？4係可以，因為4乘2係8咯，所以我哋唔使理下4啦。你有8同5，8同5有質數喎，所以通分母係40咯。係啦，500中40，全部寫低㗎啦，各位。你份卷冇理由好乾淨㗎，雖然我印細咗，係啊，不過唔緊要。呢度分母乘8，分子同樣乘8，分母乘5，5 25，分母乘10，哇，10會點解咁嘅？分母係30。好啦，等陣先，我哋望一望，先加8加25係幾多？33減30係3，我哋喺旁邊，我唔寫落答案住，分母唔使變。加唔係呢個，我用藍色筆。3加2係5，5減5係0，所以冇發大份數，40/3。好啦，有冇人去到呢度仍然係啱晒㗎？請舉手。Good。哎呀，劉小姐，做咩啊？你坐邊條？你話俾我知，我幫你。係第幾話？第六。第6你冇畫圖畫係咪？唔緊要，你到時畫翻圖畫，記咗我個方法佢。好啦，阿 Kyle，我要同你對埋，好快對。好，其他人未教嘅，唔該望住呢度。唔該，所有人望住。
呢個咧我哋叫咩啊？分數乘法。當我攞個熒光筆，雖然你哋未教，一齊攞個熒光筆交叉咗佢。我唔係交叉咗佢啊，真係。只不過我哋係要打斜睇，咩意思咧？分子同分母互睇嘅。咦，咁得意嘅 Kyle 你教大家，我哋要做啲咩啊？約揀交叉約揀，7 1如7，7 2 1 14，一齊寫。好快嘅啫，你轉頭學咗分數乘法。2同18攞咩嚟約揀啊？2 1 2 2 9 1 18。我想問仲有冇嘢好約揀？冇就咁樣。幫我第二個步驟揾個藍筆或者揾其他顏色筆打橫圈，分子乘分子，分母乘分母。未教嘅都好，我1秒就教識你。你睇下呢個，即係1 2如2，1 9如9，答案9/2，係咪好容易啊？原來分數乘法好容易啊！呢一刻咯，係啦，我未講完嗰句，之後就知出事啦。好啦，點解啊？你睇下呢度，我想問27係分子定分母嚟嘅 Kyle？ 呢度寫分子啊？點解嘅？我27要寫成為咩分子咩㗎？哎呀，你老師冇講過啊？一定有提過嘅喎，因為其實整數有個分母喺下面隱藏咗嘅，就係1。我問翻轉頭，尋日我都有講過，分線其實係加減乘除嘅咩數？除數其實咪即係27除1咪27，所以我唔使寫㗎。1分之27咪即係27，因為27除1咯。OK， 呢個概念搞得清。好啦，搞得清我哋就約揀。咦，我想問9同27揾咩嚟除啊？9 9 1如9 9 3 20。咦，咁跟住仲有咩有得約揀啊？有冇嘢可以約揀啊？3同埋3，見唔見到呢度？哇，咁靚仔嘅！分子乘分子，分母乘分母，分母有冇嘢乘啊？冇。1喎。分子咧，1乘7乘1咪7。我想問最終嘅答案係咪1/7啊？等於7。冇錯，等於7。係咪我哋已經唔小心？呢度係兩課分數乘法啦，你已經識啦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去到後面一齊對答案咯喎。呢條咩事㗎？打粒星先，唔該各位。呢度玩緊咩咧？我未同過你哋呢班講，因為6年班嗰班嘅反應圖題目嚟嘅。呢個字點讀 ？C。幫我斬咗佢。點解啊？佢樣衰啊，要斬咗佢。唔係，呢個係技巧。你見唔見到佢係問分數啦？幾分之幾？嗱，教大家一樣嘢咯喎，打粒星。是同埋佔嘅題目，我哋學4個中文字，前、子、後、母，咩意思咧？前邊個子字前分子，後邊係分母。好啦，咦，我哋有咩啟示啊？杯子嘅數量係分子，杯子有幾隻？杯子12隻係分子。人哋話咩係分母啊？點只係分母，所以15係分母。明唔明白點做啊？依家係咪好簡單啊？用呢招唔係估㗎。你今日學咗呢個技巧，棒形圖成日都會問嘅。好啦，可唔可以寫到答案？唔可以。抹乾淨個 pad 啦，未約緊。好啦。3 4 12 3 5 15，所以答案4/5。好啦，呢條 Kyle 係要做嘅。呢度咧 Kyle，你幫我熒光2/7係冇單位。嗱，其他人可以跟埋，因為呢條其實係分數乘法嚟嘅。點解啊？貴2/7呢個字咧冇單位嘅時候，咁即係2/7係幾多錢先？我哋記一樣嘢，原來單位不同，冇單位都係叫單位，單位唔同，呢條就一定係乘法。點解啊？我用一個好簡單嘅，你即刻會明。喂，1升等於幾多毫升啊？點解你知1000啊？你背咗啊？其實你係做咗一個動作啊，你係乘1000啊，單位唔同，其實一定係乘數嚟嘅。我又問多你一個問題啊，溫下書，1米等於幾厘米啊？100。你知1000，我打你1000次塊面，冚翻醒你先，100咋？好啦，喂，呢條係咩數啊？又係加減乘除嘅，乘咗100啫嘛。其實明唔明啊？嗱，呢個成日考下，呢個小心啲。好啦，有人唔記得咗 Kyle，你唔記得咗1米係幾多厘米嗰啲人咧？你望一望道門，你有冇高過道門啊？冇，一道門係200厘米標準，所以你個人係100幾厘米。咁好啦，翻嚟一道門即係2米，2米即係200厘米咯。咁樣記得唔得？你冇理由高過道門嘅，所以你係100幾厘米，咁你咪知咯，得唔得？就係咁。好啦，咁呢度翻嚟乘數喎，21乘7/2，即係貴咗幾多啊？7 1如7，7 3 21，貴咗嗱，我咪變咗貴咗6蚊咯。等陣，咁唔係代表7加6喎，21加6喎，答案係27蚊。好啦，嗱，未學嘅我哋順手經過埋就掂埋佢啦。好啦，14條識咯噃，有面積有底點揾翻高啊？俾條公式我。15乘以2再除25。好啦，有冇傻豬仔走去乘以2先啊？好啦，我又想講多幾個字啊，你估下我會講邊幾個字？勤力啊，唔係，我唔會叫人勤力嘅，我叫你多謝啊。係勤力係要嘅，但係呢個係你要自己內省。我會提你要背11至20嘅乘數表，點解咁緊要啊？Kyle要考分數乘，佢好明白，因為要約揀。呢度你唔使約揀，不過除咪即係約揀。75除15唔使用腦噶，如果背咗係幾多？背咗落去5咯，15、30、45、60、75，要咁快。嗱，我唔係要求多啊，最起碼12至15都背咗先啦。12、24、36、48、67、28、49、6嗰啲啊，得唔得？點解我咁快啊？背咗咪得咯？呢啲好難嘅嘢嚟咩？唔係好難啊，但我慳時間咯。好啦，唔該圈住佢兩個，係咪快好多啊？答案出咗嚟啦。你仲喺度計72乘2嗰啲人，你由佢慢慢計啊。你同學由佢啦，你哋識噶啦。好啦，好啦，平行四邊形，俾咗個面積你，俾咗個高你，所以答案66除以6，冇錯，66除以6，答案係11，唔使嘥時間。剔咗未？後面兩位，阿黎生、阿蘇生，好啦，第16條面積俾咗你，咦？小心呢句說話，我哋
哎呀，唔要，我哋成日都睇到上底和下底之和。咁其實佢呢一句說話暗示你做少一個 step 喎。點解啊？兩個已經加埋。加咗啦嘛。好啦，俾面積你，俾個公式我，點揾翻個高啊？40。40乘以2再除以10。冇錯啦，因為10係上底加下底啦嘛，唔使計。好開心。喂，有冇傻豬又乘咗2先啊？喂，40除10係4，42 8，得唔得？有冇人計錯數？唔好話俾我知。好啦，跟住下一條。喂，有冇睇中文字啊？係啊。喂，我想話，有一個唔使計嘅喎。呢度有3個，有一個通常都唔使計。邊個唔使計啊？問咗？唔係。喂，呢個係比較嚟嘅。我一睇就知邊個最大。5%。點解5%最大啊？因為佢多過一半。佢多過一半咯。見到未啊，各位？呢啲唔該，我要寫個技巧喺度。第一粒星，我哋要分辨邊個係大或者少於一半。唔該，得未？大或者少於一半，咁我已經即刻 cut 咗5%出嚟。咁好啦，第二個問題，1/2大定係3/7大？1/2，點解啊？我想話3/7。7/3都冇超過一半。冇錯啦，7嘅一半係幾多啊？3.5。唔該，mark 喺側邊。所以呢個7/3係細過一半，唔使計嘅，成條都得唔得啊？我哋如果傻豬嗰啲喺度計，通過2份冇先咁樣，8、7、5、6咯咁。no 唔使。下一條。阿 Kyle 學咗代數未？未飛咗去。19。喂，19咁得意嘅，陰陰濕濕咁噃，俾條色我啊。16乘以15除以2。冇錯，點解唔係25乘15除2啊？因為佢16同15有個直角。熒光筆 very good，Kyle 好醒啊今日嚇。好啦，呢度肉酸咗少少，寫翻靚仔。好啦，第一件事係咪真係16乘15啊？你翻屋企啦，16乘15我先唔會咁做啦，係咪？好啦，第二件事，好啦，喂，後面嗰啲男人，唔該，我想問15乘8係幾多？38。都叫你背咗佢㗎啦。10咩啊？8乘15啊，除咗啦，個16減開半啊，120，背咗佢啦。好啦，呢一條係咪代數嚟㗎？梗係唔係啦。喂，呢一條千祈唔好當佢代數咁睇啊，因為點解啊？喂，我直接講5大過4大過3大過2，點解我唔攞1咧？因為如果你寫個1字變咗1/1，好難睇嘅。好啦，第二件事，5、4、3、2，寫低，一睇就知啦。分子相同，分母越細，數值越，幫我寫低。分子相同，考緊概念就唔好講嘢啦。分母越細，數值越大。That's it。你呢份卷頭先我俾夠15分鐘你如果再咁數埋，嗱，我開埋答案先 ，D 最大。好啦，我哋睇下，我翻轉頭一次。嗱，我嘅責任唔係同你操數吓，我責任係令到你變得輕鬆咗。我哋睇下有幾多條係頭先唔使計嘅。我寫個藍色剔，笑1條唔使計，跟住咧2條唔使計，跟住咧呢度冇，呢度都要計2條，跟住前邊咧呢條又唔使計嘅。跟住邊條唔使計啊？第一條要計100減1啊嘛，都係計係啦。好，跟住呢一條取至10位，我當都唔使計咯，係咪啊？跟住咧呢一條又係暗碼底唔使計嘅。跟住咧仲有冇啊？冇啦。你睇下我哋 total 係20條裏面有5條唔使計。我哋記住偷咗啲時間咧，就唔係坐喺度，係攞嚟復卷，同埋攞嚟計後面啲更難嘅嘢。你考試嗰日要咁樣記住，唔使計得嘅就唔使計。OK，嚟嘅咯喎，我哋繼續。